大家好，呢度係 Welcome Audio，我係 Dennis，翻嚟玩下佢。今日同大家玩嘅係我身邊呢一對 ATC SCM-150 Active。佢係一對有源嘅喇叭，咁我一於揾下唔同嘅前級去配搭下佢。前級我揀咗3部，第一部呢係 Pilium 嘅 Aries， 第二部呢係高錳 Mimesis 嘅 37S， 第三部呢係 Macintosh 嘅 C2500。3部前級都有啲唔同嘅特性，我想睇下佢夾落 ATC 150度出嚟嘅聲音會係點。ATC SCM-150 ASLT 係一對有源設計嘅喇叭，佢採用3路電子分音嘅設計，每一隻單元都有獨立嘅後級去驅動。呢個設計嘅喇叭分析力會好高，要玩好佢係要放啲時間同埋心機落去。佢亦都係一個好好嘅器材，俾我試清楚3部前級嘅特性。Pilium Aries 係佢呢個牌子嘅入門前級，雖然係入門前級，但係製作都非常認真。佢採用咗一個4獨立真平衡嘅設計，我相信聲音密度同埋動態都會好高。一齊聽下。我愛你有多深，我愛你有幾分。第一次咧玩呢套 Pilium 前後級咧，就係上一次我用佢嚟推 Magical 嘅 Mini 2同埋 Q3。咁整體俾我感覺咧，佢係比較後聲嘅一套機嚟。咁今次用 Pilium 呢個前級 Aries 去夾 ATC 150咧，出嚟個感覺又唔一樣。佢整體出嚟嘅聲音咧係好幼細。咁但係最令我驚喜嘅咧，就係我感覺到佢個高音，我會用一個叫令嘅 term 去形容。咁響我嘅 definition 裏面，咩叫令呢？個高音好幼細，好有空氣感，我稱之為令。咁我好中意呢部機嘅聲音。高錳 Mimesis 37S 係3部前級裏面唯一採用分體電源設計，佢亦都係用咗2級嘅電源穩壓。我相信佢應該會係3部前級裏面最靜嘅一部。一齊聽下。我愛你有幾分。之前呢套高錳前級呢，我係試過用佢成套嚟推吉他喇叭嘅，咁佢都係出翻高錳一貫嘅音色，都係好柔順、好襟聽嘅。咁今次單獨用佢嚟夾 ATC 150呢，出嚟嘅感覺呢，其實係好似嘅，個聲底係完全一樣。
咁都係出翻一貫嘅高掹聲。咁如果你話成部機裏邊嘅特色有啲乜嘢呢？就係呢部機聽出嚟成個背景係好靜嘅，咁同埋佢成個畫面出嚟好定，每一件樂器個排位位置啊，都擺得好靚。咁而整體個音樂好柔順，我認為係一部好工整亦都好襟聽嘅一部機。Macintosh C2500喺呢個測試裏邊係唯一一部用膽做放大嘅前級。我真係想知道膽前級夾唔夾到 ATC， 一齊聽下。爱你有几分？Macintosh C2500係今次測試中唯一一部膽嘅前級。我係想試下，用一部膽嘅前級夾 ATC 出嚟嘅效果會係點樣呢？整體嘅聲音出嚟呢，佢會比較暖同埋襟聽。咁但係咧，喺個控制力喺個場面度呢，佢就冇原子粒機控制得咁好。咁同埋整體嘅聲音聽得耐呢，會覺得有少少平淡。嗱，今日用咗3部唔同嘅前級去夾呢個 ATC SM150。嗱，3部前級呢，我自己覺得其實都係夾得到對 ATC 150嘅。出嚟呢，3頻其實都好平衡，中高低都好平衡。咁而個音場呢，亦都冇話出嚟窄咗啊，或者有啲奇怪嘢。咁3部前級我都會覺得係夾到 ATC 150。嗱，喺聲音表達方面呢， Macintosh 嘅 C2500呢，因為係膽嘅設計，佢個中高出嚟係會相對比較甜啲。咁但係亦都調翻轉，佢喺個控制力啊，同埋一個音場成個畫面嘅穩定性係冇另外嗰2部咁好。咁如果講畫面穩定性呢，高掹嘅 Mimesis 37S 係會最好嘅一部。一來佢係一個分體電源嘅設計啦，咁所以相對佢出嚟嘅聲會比較靜少少，同埋畫面會定。咁同埋佢亦都夾 ATC 出嚟嘅時候呢，係會出到晒高掹一貫佢柔順嘅音色。Pilium 嘅 Aries 呢，出嚟嘅聲音呢係會比較動態大少少嘅。咁而個中高呢，出嚟，我頭先講過啦，都會比較靈啲。咁呢個聲音呢，都係我自己中意前級嘅聲音嚟嘅。所以3部機裏邊呢，我會比較中意 Pilium Aries。如果想聽多啲，我做多啲呢個類型嘅測試，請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呢條頻道啦。拜拜。